喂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 M-Bike 睇車兵團。咁今日咧嚟睇一部新車啦，咁就係風行嘅 GT20 三接呂布嘅，行20寸粗胎，有10個波速，咁啊行油壓碟剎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即刻嚟睇睇佢原裝嘅配置究竟係點樣啦。車把就係鋁合金小角度嘅風行車把啦，咁啊配呢個 FreePro 全油壓碟剎。加減指背方面就係 Shimano 嘅 Dior 啦，再配呢個海綿鎖扣式嘅手筒，咁啊揸起上手就特別爽啦。鋁合金質地嘅上接柱，咁就係油淨綠色啦。咁今次係玩溝色嘅，原裝咧就冇配有豬鼻啦，咁啊預留到豬鼻位嘅。前叉咧就係亮光白色，咁配有少少黑點嘅，咁啊睇落去咧就似花崗岩嘅顏色，咁都幾有創意，幾靚嘅。車框咧就係刀鈴鋁合金質地嘅20寸406，咁車胎咧就係20×2.0嘅粗度啦。咁呢條外胎最高嘅氣壓咧就73 PSI 嘅。咁原裝配嘅呢條胎嘅胎紋就係咁樣樣啦，咁啊適合市區嘅。咁佢前叉嘅開朗咧，其實落菠蘿釘咧亦都係可以嘅。咁因為呢款車咧屬於瓜火啦，咁佢前叉亦都留有一個貨架釘嘅位置嘅。咁啊內側咧都偷空咗嘅，呢度又可以輕翻少少啦。咁轉起上嚟咧，成個轆咧都係順暢無比嘅，咁啊中間係行啤領嘅咧。咁而家嚟睇睇鋁合金嘅車架啦，前面就係油淨綠啦，咁中間就係一個橙色，再配呢個白色字，咁成個拉花咧就突顯咗出嚟啦。咁呢個就係型號啦 GT20，咁睇落咧成部車都非常之富有現代感嘅。腳踏就係左邊快拆，右邊緊踏，再配一個鋁合金中空柄，咁呢塊柄咧就54T 嘅，咁行5個爪啦。車鏈就係原式嘅10速鏈啦，咁後邊就係布款專屬嘅一個轉波器啦，咁啊有定鏈器同埋轉波腳嘅。咁而家咧我哋睇睇佢轉波嘅狀態。咁轉起上嚟咧，成個波速咧都非常之穩定嘅，都唔錯嘅。飛輪就係10速啦，咁就係11至32個 T 嘅。後擔都係油淨綠鋁合金質地啦，配一個特大嘅助行轆，座管就係全鋁合金質地啦，再配一個軟硬度適中嘅坐墊。而家睇睇另一邊啦，咁啊頭碟就係140嘅一個浮碟嚟嘅，咁啊配一個全油壓 CNC 嘅鮑魚啦。咁而家咧嚟觀摩下咧兩個水龍頭啦，咁就係原裝黑色啦，咁內籠有彈弓嘅，轉起上嚟咧個手感都相當唔錯噶。咁呢一邊嘅拉花咧同右邊其實都係一樣噶啦。咁呢一隻就係左邊快拆嘅腳踏啦，咁右邊係嗰個緊踏嚟嘅。原裝咧就已經係行呢個中空 BB 嘅啦。咁而家嚟睇睇個剎車嘅情況。咁剎落去咧都非常之實在嘅。咁後邊亦都係 CNC 嘅全油壓碟剎嚟嘅。咁呢一隻助行轆咧就有80個 mm 咁大嘅。咁座管扣方面咧，我就要讚一讚啦，佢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扣落去成個手感慳力得嚟咧，成個座管亦都鎖得死，絕對係可靠嘅。好，咁啊，成部咧風行嘅 GT20 三接呂布咧就睇到呢度啦。咁我個人認為呢部車咧係好適合啲瓜服嘅大隻佬踩嘅。咁當然細隻就更加冇問題啦。咁如果大家對 M-Bike 嘅單車有興趣咧，歡迎 WhatsApp 我哋啦，電話就係62740501，咁啊歡迎大家落單或者查詢啦。亦都歡迎大家用我哋嘅 M-Bike 送貨服務，送到你屋企樓下交收，亦都係可以嘅。成功購買嘅朋友咧，憑單即有保養噶啦。好，咁片段嚟到最後，我哋嚟翻個投票。咁如果覺得今日介紹嘅呢部車都唔錯嘅話，歡迎喺留言區落個1字話俾我知啊。咁集嘅 M-Bike 睇車兵團咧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M-Bike Michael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嚟嘅，喺度代表 M-Bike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